20蚊一兜嘅佛跳牆，同埋20蚊4隻鮑魚，仲有50蚊3樣嘅泰式糕點、芒果糯米飯同埋鳳爪添。38蚊一大包急凍蝦，同埋20蚊一大包嘅炸雞翼啊！呢包帝王魚串都係18蚊咋。我哋今日呢就嚟咗會展去參加為期5日嘅國際試食節啊！你睇下都幾多人噶。咁攤位呢，咁就梗係冇美食博覽嗰啲咁多咁大啦。首先一嚟呢，就見到門口呢有85蚊2包嘅羊架，都幾抵喎，一包有4隻。咁仲有場內呢好多佛跳牆啊，咁呢度呢就40蚊一兜，咁就有2隻鮑魚嘅，仲有啲20蚊嘅紙皮燒賣啊、小籠包啊、雜丸等等，都係20蚊。仲有好多酒俾你哋試飲啊，咁呢間幾特別，有好多唔同嘅桂花酒啊、荔枝酒等等，都幾香幾好飲嘅。仲有啲油甘汁啦，大陸好興嘅。仲有呢間玉子燒啦，每次見親美食節都有佢哋嘅，咁就40蚊一份，110蚊有3份。仲有呢個幾特別，海膽醬脆燒賣，30蚊一份。仲有嚟自台灣嘅胡椒餅啦，咁都要50蚊一個喎。仲有好多唔同嘅甩士啊、合桃啊，可以俾大家試食嘅，都幾好食。仲有呢個去核脫皮紅棗啊，全場呢仲有好多呢啲菌湯啊、菇湯嘅湯包。咁呢一檔呢就100蚊有5包。咁都有得試飲嘅，仲有啲泰國班蘭蛋糕，呢檔仲有啲黑松露生煎包啦、蟹黃醬生煎包，有帆立貝串啦，100蚊3樣，有釀蟹蓋都係100蚊3樣，仲有呢個好啱用嚟打卡嘅仙氣青花瓷特飲啊，咁就50蚊一杯。芝士粟米玉子燒40蚊一份，咁呢間呢就係10蚊一件嘅千層蛋糕，呢包熊貓幾得意喎，10蚊一件就係咁樣嘅，都好抵。仲有好多湯包賣啦，200蚊有6盒。仲有呢間百合里啦，佢而家有啲芒果喎，10蚊一件，15蚊有2件。仲有蛋卷工房啦，148蚊有2盒。仲有包裝好精美嘅雪花酥啦，100蚊3包。仲有呢啲豆乾包筍啊，都幾好食嘅，咁佢有得試食，試完好食再買。仲有好多呢啲小食檔啦，台灣腸10蚊條，糯米雞28蚊一隻，咁呢個雞翅包飯啊40蚊一隻，咁都好似幾吸引。仲有呢檔蛋白粉啦，100蚊一袋啊，7包。仲有好多湯包啦，呢個鷓鴣湯啊，又係試飲完好飲再買。仲有呢啲即煎嘅金蠔啦，50蚊4隻，大隻就100蚊4隻。嗱，又係佛跳牆啊，呢個50蚊，咁佢就有啲花膠啦，鮑魚得1隻，仲有啲海參，咁就有好多冬菇。
呢一間呢，我就覺得唔係好抵啦，因為我哋之後原來有一間係20蚊一份咋，仲要得一隻鮑魚。呢間鯪魚製品專門店呢，咁就有得俾大家試食佢哋嘅鯪魚餅啊，都幾好食噶，不過都要排隊嘅，都幾多人。場內仲有啲素食店啦，35蚊一盒，都幾多選擇嘅。呢間呢專賣牛肉啊，而家呢就有一個 set 450蚊，有齊呢度咁多款嘢喎，都幾抵喎。有3劈唔同部位嘅牛肉啦，脆皮海椰雞，仲有清湯腩、牛筋腩、沙爹牛肉、牛丸等等。另外仲有一劈係200蚊一套嘅，咁就有5樣嘢。仲有啲限時60蚊2件，任你揀。買完仲有抽獎玩添喎。呢度呢有啲100蚊6盒嘅唔同味道嘅花膠羹啊，每碗都有大大塊嘅花膠喺入邊，都算抵嘅。嗱，呢間佛跳牆就最抵啦，20蚊一碗咋。仲有鮑魚4隻都係20蚊，真係超抵啊！份量同我頭先50蚊個兜其實都係差唔多，都係一隻鮑魚。嗱，呢個20蚊4隻鮑魚，除翻開即係5蚊隻鮑魚咋，真係超抵。呢間呢就有啲68蚊巨型牛肉串啊，你睇下呢串幾大串，仲有啲牛雜、牛丸等等。呢度賣泰國食物啊，50蚊3盒啊，有啲泰國糕點啦、芒果糯米飯同埋鳳爪。呢個楊枝甘露都係10蚊。呢一檔賣急凍嘢呢，又係超抵喎，你睇下佢上面啲價錢。我買咗呢包蝦呢都係38蚊，呢個單骨雞翼啊都係20蚊包咋。呢一隻魚串18蚊一包，佢仲有好多嘢都幾抵下嘅。呢啲牛扒好似82蚊有2劈啊，即係等於30蚊一塊咋。羊架好似80幾蚊包，咁就唔係好記得價錢，但係都幾抵嘅。呢度呢有啲即刻飲嘅湯賣啦，30蚊一碗，仲有花膠蟹黃翅啊，仲有嚟自泰國嘅媽媽麵呢，又係排隊試食啊。呢隻船麵呢幾好食噶，32蚊一劈。仲有好多呢啲本地小店賣咖啡啊、爆谷等等，又係有得試食噶，有咖啡啦、茶飲，仲有個長洲嘅包山，可以俾大家嚟打卡影下相。仲有嚟自長洲嘅美食文化區啊，有啲魚蛋啊、牛肉球，仲有呢檔係啲懷舊零食區，20蚊5件，大家童年時嘅零食啊，真係整到一間士多咁嘅樣喎，好多人走嚟影下相啊，你睇下有麻雀，幾特別。呢間飲品店呢好得意啊，40蚊仲要連埋隻公仔喎，可以箍住喺隻杯度。又有呢啲本地小店啊，呢間係飲奶茶嘅，好似都幾出名。仲有呢啲甜瓜啦，10蚊、20蚊、30蚊一份，切埋俾你即刻食嘅。當然唔少得大埔振興牛丸啦，又係成粒可以試食，當然又係要排隊啦。但係佢哋嘅牛丸又真係幾好食嘅。仲有土耳其嘅沙煮咖啡啊，即場烹調啊，你睇下幾多人。
可以睇佢表演之餘，都可以買返一杯嚟飲下㗎。最後臨走呢，我哋就買咗呢個韓國嘅湯包啊，133蚊有3包，唔辣嘅，佢好似有雪濃湯啦、牛骨湯。最後呢，我哋見到呢個長洲糯米糍都係10蚊啫，大家都可以買嚟試下。咁我哋就行完啦，今日。除咗老人家啦、殘疾人士、1米以下小童可以免費入場之外呢，教多一個方法就係可以網上登記免費電子票嘅。咁詳情呢，我會擺咗喺呢個資訊欄，大家快啲去登記啦。鍾意我哋嘅朋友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啦。